大肥講話呢兩個女人唔識做嘢，亂咁做嘢係嘛？亂咁獻計係嘛？亂咁要去做呢樣做嗰樣，而令到佢蝕撚晒啲錢。咁呢個係好合理啊！大肥講嘅呢兩個女人係咪蝕阿大肥好多錢我唔知啊。咁但係呢個好明顯就係大肥講咗好多阿安康魚同埋阿可樂婆嘅嘢俾阿陳大雲聽，而阿陳大雲又相信阿大肥講嘅嘢，而抱不平，所以係咁唱阿安康魚呢個咁嘅可樂婆，唱阿可樂婆係唱得冇咁不堪嘅，好明顯係阿大肥爆出嚟嘅，即係我覺得係大肥爆咗俾阿陳大雲聽。嗰兩個女人啊，蝕撚咗阿大肥好撚多錢啊！屌大肥錢俾呢兩個女人蝕撚晒咁樣，係嘛？乜撚都唔撚識做，成日獻計，屌你咩啲計劃全部都冇失敗嘅，蝕撚晒大肥啲錢，屌你咩害撚死大肥啊咁樣。好啦，呢啲係唔似阿陳大雲嗰個作風嘅。陳大雲係好撚賤格嘅，陳大雲作風一定係幾撚污糟邋遢啊，幾撚成啊！即係嗱，即係講，即係譬如阿陳大雲講係嘛，即係嗰啲即係點樣揾男人啊，點樣通街勾三搭四啊，係嘛？好似狗乸咁樣嗰啲，嗱嗰啲就似陳大雲作啦，我覺得即係似陳大雲嘅風格啊，似陳大雲嘅風格，即係有咁污糟邋遢，講到咁污糟邋遢，有咁詆毀，講到咁詆毀，嗱呢啲係似陳大雲個即係個風格啦。但係你話，好持平咁樣去講喎，話呢兩個女人蝕撚晒阿大肥啲錢，大肥原本好撚有嘅，係啦，就因為俾呢兩個女人啦，乜撚都唔撚識做啊，跟住係亂撚柒獻計蝕撚晒阿大肥啲錢咁樣，嗱呢個我覺得就似阿大肥講啦。好，跟住就係話，佢跟住就話，因為阿大肥就爭呢個安康魚錢。所以安康魚咧就要得到阿大肥嘅肉體，其實大肥唔願意嘅咁樣。但係佢唱出嚟嘅嘢咧，我覺得大部分係阿大肥講嘅，即係唱呢兩個女人嘅嘢，係嘛？係阿大肥講嘅，係嘛？即係好簡單。嗱，你仲有一樣好簡單，你譬如阿可樂婆利用佢老母出糧，我覺得除咗大肥之外冇人知嘅喎，係嘛？唔係大肥講係唔會有人知道。佢破產管理官啫嘛，又做假數係嘛，又做好多假嘅數據係嘛，又咩啦，又唔知乜鳩啦，就唔可以自己出糧，就揾佢老母出糧係啦，就破產管理官。嗱，講到咁細緻，其他人係冇人知，因為大肥係出糧嗰個啊嘛，大肥係出糧俾佢嗰個啊嘛，咁只有大肥先會知嘅喎，係嘛？你唔係大肥，其他人係唔會知嘅喎，即係就算知，即係揾佢老母個名出糧，係啦，自己唔可以出糧，因為破緊產或者有其他嘅原因咁樣。好啦，咁你只有大肥先至知道啦。嗱，你其他人知可能又唔會知咁多嘅喎，係嘛？即係做假數啊，俾假資料呢個咁嘅破產管理官啊，去呃呢個破產管理官啊，就嚟破完產啦，就嚟放監㗎啦咁樣係嘛？呢啲嘢係阿大肥先會知嘅喎，係嘛？除咗阿大肥去講俾阿陳大雲聽之外，我諗冇人爆到呢啲料俾阿陳大雲聽喎。嗱，所以阿陳大雲喺出邊係咁唱呢兩個女人，肯定噶啦，幾乎肯定噶啦，即係我諗起碼有80% 以上噶啦，就係阿大肥俾料阿陳大雲嘅。咁但係阿大肥係咪利用阿陳大雲去將呢兩個女人嘅嘢唱出去咧？嗱，呢個我唔肯定。嗱，因為大肥冇咁嘅需要啊嘛。冇咁嘅需要啊嘛，係嘛？因為你肉體就俾咗人㗎啦，係嘛？同埋你真係爭人錢啊嘛。嗱，你肉體係俾咗人㗎啦，你係真係爭人錢啦，係嘛？咁另外一個又幫你做緊嘢啦，係嘛？咁你又出緊糧俾佢老母啦。咁其實對件事係冇影響嘅喎，係嘛？你對件事係冇影響嘅喎。咁阿大肥係冇需要將呢啲咁嘅信息去傳出邊嘅喎。所以我偏向就係咩咧？我就偏向就係話。大肥將呢兩個女人好多嘅嘢講咗俾陳大雲知，咁而阿陳大雲就覺得個老豆即係平時老豆啊，阿大肥就俾呢兩個女人或者俾呢兩個女人恰，係啦，或者俾呢兩個女人恰，而阿陳大雲要代呢兩個女人出氣，所以要着四圍唱鳩呢兩個女人，係啦，就甚至乎阿陳大雲可能係想趕走呢兩個女人。佢話安康黐撚線嘅，屌你老母安康魚，屌當撚正自己係咩啊？當撚住自己係老闆娘，就呢個咁嘅路比娜啦，即係非常之垂涎啊大肥嘅肉體啦，即係一見到大肥嘅震癲咧，哇！即係口水都流晒啊咁撚樣係嘛？哇！發老姣啦！阿陳大雲係好強調，
陳達文係非撚常之強調，不停咁樣講話阿路比娜係發老姣嘅。不停想得到阿大肥嘅肉體咁樣啦。咁而家陳達文亦都講咗一啲即係比較細緻少少嘅嘢啦，就話即係阿路比娜咧就好多次咧就都係借要阿大肥陪佢去旅行，即係度蜜月係嘛，兩個去旅行，我相信都好秘密啫係嘛，咁應該唔會太多人知啫係嘛。咁但係可以講得出嘅話，咁其實基本上都肯定係阿大肥噏咁滯啦。基本上都肯定阿大肥爆咁滯啦，係嘛？咁就話即係阿大肥咧就係、即係唔撚願意嘅，即係大肥唔撚願意去即係出埠賣肉啦，係啦，講到大肥好撚唔願意係嘛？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大肥係狗屎垃圾都食得入口嘅，係啦，我覺得未必唔願意嘅，係啦。咁啊，有時你爭人錢咧，屌係嘛？係嘛？屌你老味係嘛？你唔舐舐夾係嘛？你唔舐舐格拉底係嘛？咁咪還錢咯。50萬啦，仆街還錢啦咁樣係嘛？咁啊，即係呢個好明顯，就係話佢嘅諗法就又食又拎咯，係嘛？即係一方面就一方面又借到錢咯，另一方面又可以咩個啫格啫咯，係嘛？係嘛？即係雙贏咯，大肥係嘛？大肥係諗住雙贏嘅，就而佢估唔撚到阿安康宇咁撚扯啫係嘛？咁撚渴求啫係嘛？即係老女人可能都有個即係都係比較渴求啲啦，所以阿陳達文成日強調呢個老女人啦，咁啊50路啊路比娜，你大肥都唔後生，你話大肥都60幾啊，咁你60幾，咁你去賣肉俾個50幾，喂執撚到啦，係咪？你爭人錢喎，係嘛？趙元暢我屌你老母，又食又拎又問人借錢，係嘛？借撚完錢又唱鳩人哋貪求你肉體，屌你老母，有冇人好似你咁撚賤格啊？咁啊陳達文呢個撚樣啦，就四圍唱鳩啊路比娜啦，咁即係話。係阿路比娜咧就會久唔久咧就會咩㗎啦，就會呢個閪痕㗎啦，係啦，咁就會走入大肥房㗎啦。哎呀好痕啊好痕啊，好痕啊好痕，跟住喺大肥面前係咁拗到咧啲皮咧甩啊，屌你拗到甩皮，拗到甩皮，係啦。咁啊大肥就心想就話：咦，屌你又上禮咯喎，屌你老味個老女人又上禮咯喎，係嘛？又發姣咯喎，大肥知啦，仆街啦，屌你老味又要日砌夜砌啦，係啦，又要日砌夜砌啦，屌你老母係嘛？老女人真係麻撚煩。咁撚淫蕩嘅係嘛？咁啊又要日砌啦咁樣，咁啊又要舐格甩底啦，大肥知道，咁啊死啦！咁啊大肥梗係第一時間問啦，就話嗱去幾多日先係嘛？咁啊路比娜咁撚瘋狂係嘛？屌你老味勾撚咗咁撚耐係嘛？屌你老味係嘛？勾撚到發臭㗎啦！屌你老味啊嘛！陳達文講嘅就唔關事啊，係啦，勾撚到發臭㗎啦！咁啊屌你咩越長線越好啦係嘛？最好去2個月啦咁樣嘛，咁大肥又唔得係嘛？咁都要揾食㗎係嘛？即係都要鳩噏去揾錢㗎咁樣。好啦，咁啊即係。咁啊，揀啲可能即係5、6日啦，係啦，5、6日啦，一個禮拜到咁啊，即係叫做還下利息啦，係嘛？叫做還下利息啦。咁啊，陳達文就講到阿大肥係好，即係好不願嘅，即係講到阿大肥好不願嘅，係啦，即係講到阿大肥唔係咁想嘅，即係唔係咁想嘅。你即係阿大肥都話：屌你老母，大佬我都個名人嚟噶嘛 ，KOL 嚟噶嘛，屌你乜舐格啦底舐到屌你牙都甩鳩晒啦，屌你老味你仲要砌我咁啊嘛？咁啊，即係冇計啊！你爭人錢真係冇得推噶嘛，係嘛？推車就得係啦，冇得推嘅係嘛？咁啊，個撚住就要咩啦？即係陪去旅行啦。總之大肥一話去旅行咧，就即係咩噶啦？就即係要交差噶啦，即係要還利息噶啦，係啦，就要俾阿路比娜嗰個安康魚係嘛？一個血盆大口就及撚住阿大肥個頭，係咁喺度揈嘅，係咁喺度揈噶啦，係啦，就化成萬喺度揈佢個頭噶啦，咁樣樣噶嘛，係啦，好似癲狗咁樣樣。係嘛？咁其實就一陣話就話，其實咧就阿路比娜咧就要求過就係咩嘅，即係喺香港度同阿大肥去交易嘅，係啦，去交易嘅。咁但係就阿大肥咧就係唔肯俾阿路比娜，即係俾阿安康宇啊，就上佢屋企嘅。咁啊，陳達文都講啦，就大肥有段時間咧，因為係要繼續問阿安康宇借錢，咁所以咧有段時間咧。會久唔久咧，就喺香港度咧就租酒店住嘅。就因為咧喺香港租酒店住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要還利息俾阿安康宇。嗱，呢個陳達文講嘅係啦。另外陳達文亦都咩啦，即係亦都即係覺得阿安康宇好撚乞人憎啦，係嘛？覺得安康宇好撚乞人憎啦，即係成日閪口閪面啊！嗱，旅行係阿安康宇俾錢嘅喎，旅行係安康宇俾錢㗎，係啊，即係你唔好以為阿大肥會俾錢啦。嗱，旅行係安康宇俾錢㗎。係嘛？因為你安宇要嘆阿大肥啊嘛，
要阿大肥舐格甩底啊嘛，係嘛？要阿大肥舐屎忽啊嘛，係嘛？咁你俾錢好應該啦。其實所有嘅旅行都係阿安康魚俾錢嘅，係啦嗱，呢個陳大雲都講，即係都講嘅，但係佢覺得係啱嘅，因為係你要求啊嘛，係你要求服務啊嘛，而家唔係大肥要求服務啊嘛，係你安康魚係嘛發老姣啊嘛，係嘛？咁你安康魚你要求服務，咁梗係你俾錢啦。咁所以其實所有嘅旅行咧，就都係阿安康魚俾錢嘅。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即係一個發老姣又借錢俾人嘅人，咁啊借咗幾廿萬，跟住又要人即係又要收利息，又要 jab 係嘛，又要 jab 又要阿大肥拉格拉底又成咁撚樣，跟住佢個阿大肥個便宜仔又呷醋咁樣嘛，係啦，即係阿爹哋冇理由淨係掛住阿安康魚嘅唔理我咁樣嘛，係啦，咁啊陳流又呷醋呢個冚家產係嘛，呢個自小缺乏父愛嘅冚家產係嘛，缺乏母愛父愛啦，咁其實好簡單啫咩？陳大環屌你老母！陳大環屌你老母啊！你認撚埋安康魚係你老母咪得咯，係嘛？係嘛？你已經有個便宜老豆啦，嗱大肥做撚咗你便宜老豆啦，咁你認撚埋安康魚係你老母咁咪一家團聚咯，屌你老母係嘛？咁一家團聚啦，係嘛？咁又多個便宜老豆，又多個便宜老母咯。係嘛？咁合家歡啦，係嘛？你啲咁嘅撚樣係嘛？冇人冇物，屌你老母係嘛？老婆仔女都唔撚你嘅，你個撚樣係嘛？咁你咪可以射啲白汁俾阿邊個咯？安康魚撈飯咯，係嘛？即係你都睇到呢兩父子幾撚撲街啊！又食又拎又唱係嘛？呢兩父子真係好撚賤格。即係你話做老千做撚到好似佢哋咁撚撲街咧，即係都幾撚難能可貴係嘛？幾撚難能可貴。